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卡比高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呢2個月買咗啲咩。咁我哋因為去咗大大細細嘅卡展啦，咁自己亦都擺咗2次展啦。咁收穫咧唔單止係鑑定卡嘅，咁我仲買咗好多嘅 raw 卡啦，去做一個新嘅系列嘅收藏。咁呢一 part 咧會陣間再講。咁先講我哋今次鑑定卡，我哋買啲咩先？包括咧就係、先講呢一張，呢張應該之前都分享過，就係、小卡比獸啦。咁佢個畫師咧就係 Tomokazu Komiya， 小宮智和應該係啦。咁我會寫翻喺呢一度，咁俾大家去揾到佢相同差唔多嘅卡。因為咧佢嘅卡咧，小宮智和呢個畫師咧，由好早可能舊輩嗰一段時間已經係開始幫 Pokemon 去畫卡㗎啦。咁直到呢家最 recent 嘅Mega 系列都有佢嘅蹤跡嘅，有佢嘅畫跡嘅。好，咁另一張咧就係呢一張鯉魚王。咁我就喺8月頭嗰個 Firm Card Show 咧，喺浣熊拍賣，就係大陸落嚟嘅 Fender 啦，佢哋手上咧買到呢一張鯉魚王嘅。咁我應該係貼住 eBay Last Show 嗰個價去買嘅啦。不過我就覺得係一個 steal，因為佢好似 pop 30幾嘅啫，呢一張就 pop 60幾。咁所以我呢啲低 pop 比較比較容易認得嘅 Gen 1 Pokemon 咧，我覺得係好值得去收藏嘅。咁呢2張我都會收藏住先啦。呢啲 under pop 100嘅卡。另外就係講埋啦，咁我原來咧後尾抄翻自己收藏咧，呢一張卡比獸伊貝嘅 GX Tag Team 咧，原來都係小宮智和畫嘅喎，即係 Tomokazu Komiya。咁原來我一早已經拼咗個好靚嘅框圖俾佢啦，仲有一個好靚嘅保護盒。咁呢一個咧，我成日都覺得係襯得好靚嘅一組合。好，擺得靚啲先，咁樣啦，咁樣啦。另外咧，仲有2張嘅，呢2張咧我就襯咗個保護殼啦已經。咁佢哋2個都係 Collect Safe 保護殼啦。擺好啲先。呢2張利歐路同埋盧卡利奧嘅，可惜我就唔係連好啦。呢2張我都係覺得好靚嘅收藏，好似已經講咗好多次嘅，唔緊要，擺埋一邊先。仲有2張利歐路嘅，呢2張咧就一定係超級低 pop， 一啲超級稀有嘅嘢啦。呢一張就係08年一個嗰啲構築盒咧，即係嗰啲砌 deck 嗰啲盒咧，裡面收藏嘅一張利歐路嘅稀有圖嚟嘅。咁應該咧 pop 15左右嘅啫。咁俾我揾到，非常之開心啦！呢一張就係收藏住先，遲啲可能會攞出去做貨嘅。仲有呢一張，咁我就喺 eBay 度買咗翻嚟啦，超級靚嘅一張卡。呢一張就對比呢一張，我更加中意呢一張。咁我舊嗰個卡比高嘅 icon 就係取自呢一張卡套啦，好靚。2張嚟講咧，我應該最中意係呢一張利歐路。另外你見到我後面咧，仲有一張利歐路嘅，嗰一張我都好中意。仲有一張講埋啦，呢一張 pop 8。嗱，自從我上次睇應該仲係 pop 8，依家唔知啦。呢張係我朋友託我買嘅，咁佢係一張卡拉啦，超級稀有，同埋佢係好中意卡拉，咁所以咧就收藏咗1張啦。非常之靚 pop 8。好，跟住我哋講下我哋最近收咗嘅 raw 卡先，因為咧好多嘅，咁就包括呢一度幾張，我喺紅磡上次嘅樹樂嗰度搞嘅卡展啦，喺置富都會搞個卡展，唔知大家有冇見到我？咁我買咗呢啲稀有少少嘅盧卡利奧，下面又有我買嘅價錢，大家話我聽呢個價得唔得？我覺得好正嘅，呢啲有殺錯冇放過。呢一張盧卡利奧真係我覺得好靚，我真係要揾翻一張 P10 收藏。
跟住咧呢兩張之外咧，就有呢一張阿朗。大家應該有睇過嗰套劇場版咧，都會知呢一個阿朗。佢之後又冇再出過場啦。但係咧，中意盧卡利奧嘅咧，好多時都會知道阿朗係邊個。咁呢一張卡咧係另一個收藏家啦。咁佢知道我都有儲盧卡利奧，咁佢就話佢有多呢一張阿朗嘅波度，不如下次卡展俾我啦。咁我哋上次紅磡咧就撞翻，咁就送緊呢張俾我啦，超開心啊！跟住咧，我哋講少少。咁咧，見到我已經係準備咗個新嘅 binder 啦。咁我將之前裡面我儲畫師嘅，儲咗一啲畫師，呢啲阿基拉阿基華啦，跟住同埋儲 Rika 呢一個，佢就主要都係藍色格調嘅卡啦。咁我都拆咗出嚟，因為咧我要留呢一本 Forex binder。咁我9格嘅，我諗呢度裝到300唔夠400張卡啦。我係俾邊個咧？我就預留咗俾呢一個 Tomokazu Komiya。我要儲齊佢所有嘅出過嘅卡啦，由最以前舊輩嘅卡啦，去到呢家最新嘅 SV 或者 Mega Set 都有嘅卡。咁我哋逐張去望一望。或者我淨係介紹 go through 下啲舊少少嗰啲啦，新嗰啲我哋就劈埋一邊先，遲啲先介紹。嘿，一張一張嚟，大家都會留意到我未拆過價錢牌，因為我俾大家理解下、了解下我香港買 raw 卡差唔多嘅價錢啦。應該就絕對會係日本市場你買嘅一定係平啲，咁但係有時你未必下下都飛到日本買嘛，咁所以咧有時啲價呢啲就我覺得係完全接受到嘅。同埋你見到咧舊嘅小公治和嘅卡咧係比較 signature 嘅，對比呢家嗰啲，我自己中意舊啲嗰啲，但係都係要儲我覺得。跟住連住啦，都係一眼就望到係佢畫嘅，呢啲又係超級舊。有啲我都唔係隻隻都噏得出個 Pokemon 名。呢一張咧，呢一張呆獸咧，我應該買得好平，因為我見過呆獸嘅 raw 卡係呢一隻咧係可以好貴嘅。咁60蚊我覺得係都接受到啦。跟住仲有呢啲啦，呢啲咧就係我個 partner Billy 咧幫我送俾我嘅。咁佢買咗一大紮舊嘅 raw 卡之外咧，佢見到有 Tomokazu Komiya 啦，咁佢就留咗俾我啦。哇！呢一套要講呢一套咧，我係覺得佢仲有一隻嘅。咁我係覺得其中我好中意嘅一啲構圖啦，就係佢哋成個進化鏈咧係有故事性嘅。咁我好中意，好靚。呢兩張咧都係火龍阿 Roy 送俾我嘅，又係多謝佢先。跟住呢一張就閃嘅 Holo 咧，又係要儲下。即係有閃有舊嘅呢啲 Cosmic Holo 咧，又要儲下，希望係遇到啲靚嘅10分，咁我就會購入噶啦，換下啲收藏。呢家咧就盡量就唔係淨係儲盧卡啦，但係卡比獸又想儲，盧卡利奧又想儲，呢啲小公治和嘅 Artwork 咧都想儲啲，咁但係咧就要揀嚟儲咯，因為始終佢呢家有200幾張卡，就未必張張都需要儲10分咯。咁但係未必儲10分，我哋就可以儲下 raw 咯。因為 raw 卡咧，當你擺落個 binder 度，好整齊咁樣咧，又係好靚嘅。我之後咧應該會拍個 reels 啦，去記錄我呢個儲小公治和嘅旅程嘅。咁拍完之後咧，我已經係諗住同步唔係淨係小公治和啦，再拍埋我中意嘅 artist，例如Tokiya 同埋係嗰個 Kawaii 都係好中意嘅，同埋呢度 Akira Aigawa 啦，我都中意。不過Rika 咧，其實我應該會比較優先去儲，因為咧佢係比較新進嘅 artist 啊，咁要儲一啲現代啲嘅卡就唔係咁難嘅，咁就好容易去儲到一版。哇！呢張好靚 ，Emoga
呢張火球鼠咧，仲有一張 Pokemon Center 嘅 promo 版嘅，咁嗰張就貴啲。但係咧，我火球鼠呢一張咧，又係好想儲一張 P10。呢張哈約狗、哈約克啊 ，sorry， 好中意。但係佢 PSA Pop 應該係冇人鑑咧，所以得2張，又係睇下自己會唔會揾到張可以鑑到，應該都得嘅我諗，好得意。最後仲有呢隻 Infinite， 唔係 Infinite，sorry， 呢隻係嗰隻黃金盒有嗰張 SAR 嘅，跟住睇埋啲 Modern 啦，佢仲有張緊櫃，你睇呢張，上面全部都係地鼠。我發現小公子和係畫咗好多地鼠卡啊，3頭地鼠同埋地鼠都各自係有幾張卡，即係 multiple copies。跟住我下一步咧，一定要揾咗張卡比獸嗰張小公子和嘅卡先，嗰張係必須收藏。再睇下我哋呢一沓，呢沓咧就唔係賣嘅，應該係之前都係買，但係就係應該之前儲落一啲多咗嘅卡啦。睇下之後咧會唔會呢一張好得意，睇下之後會唔會攞出去擺檔嗰陣賣啦。最近咧俾我揾到呢一張波道魯卡里奧嘅 PSA10，我就揾緊一張有靚啲嘅閃嘅版本，咁希望個船啊或者有啲大玉啊、十字啊諸如此類嘅版本。呢一張就 Dream 卡啦，呢家應該企緊4萬幾蚊呢位，觀望中。仲有呢張自己抽噶嘛，擺埋一沓，都未有時間去 sort out 啲卡啦。好。最後咧，再同大家分享埋我最新拼嘅一個圖，就係呢一張魯卡里奧同埋 Melmetal 嘅 Tag Team 啦。咁好早就已經收藏咗呢一張卡，咁但係咧，我最近就襯翻個殼啦，然之後再拼埋個礦圖。咁呢一張又係覺得好靚嘅一張卡。咁樣嘅組合我係覺得，如果係中意嘅卡咧，一定要咁樣儲一 set。咁啊，成件事係靚好多啦。好 ，anyway， 等我慢慢入翻晒簿，跟住就拍條 reels 俾大家睇啦。中意睇嘅記住 subscribe 我 YouTube， 然之後 like 翻呢條片，同埋分享俾你啲 friend 睇啦。